以前呢，我有位客人，每晚臨瞓之前，佢都會諗佢嘅顯化願望，但係咧現實咧一啲改變都冇，佢仲咧個人咧越嚟越攰啦，同埋迷茫。跟住佢問我，係唔係我做錯咗啲乜嘢呢？係咪佢命中注定啦，係唔能夠成功嘅呢？我好感受到佢嘅無助，於是我就同佢講，問題唔係佢唔夠努力啊，問題咧係佢太用力去諗個願望啦。而當我哋太用力去諗呢個願望嘅時候咧，個大腦咧係分唔清真假，只係咧會接收到咧恐懼啦，同埋帶住焦慮。於是我教咗佢做咗一個小小嘅改變，令到佢嘅大腦咧係覺得呢一個顯化係可以向前。3個月之後，佢話唔知點解啦，我嘅願望啦，好似而家實現緊啦，發生緊啦。佢嘅過程咧唔係更加努力嘅，而係咧只係用咗我教咗佢呢個小小嘅方法。如果咧你都試過好努力，都顯化唔到你嘅願望啦，留言顯化，我話俾你聽呢個秘密。